大家好，我哋30位呢已經終於踏到呢個哈爾濱冰雪大世界啦！呢個冰雪大世界就係已經舉辦咗第26次啦。咁佢幾時開始呢？就係1999年開始嘅。大家記得啊，如果要嚟呢度玩呢，一定要跟團嚟。點解呢？買票容易，一定包你有票。如果你要自己嚟呢，買票你要搶票嘅。你哋知道啊，而家個溫度啊係-20至30啊。大家知唔知道一張人民幣幾多錢啊？佢大概係328蚊人民幣，等於差唔多200溝馬幣啊！大家知唔知道啊？如果要玩啊，3個鐘都行唔晒啊！你哋知道幾大冇啊？係82萬平方公里，等於153個足球場。我哋呢4點鐘就開始入場啦。點解呢？因為4點半呢就開始天黑啦。咁樣天黑咗，嗰啲冰雕呢就開晒嗰啲燈，咁樣去我哋嗰度影相呢就非常非常靚，就非常非常好睇噶啦。除咗睇冰雕呢，入邊仲有乜嘢好玩呢？最緊要呢去玩邊隻嘢呢？最緊要玩超級大滑梯。大滑梯係咩呢？我哋排隊上去，然後坐住嗰個波，然後滑住落嗰隻呢，非常好玩嘅。仲有雪花摩天輪、雪花體驗區，仲有表演都可以參與。呢間就係哈爾濱嘅大劇院。仲有咩地方我哋一定要去打卡呢？就係哈爾濱嘅中央大路街，因為呢個地方呢最少都有128年歷史。咁樣呢，呢個就係哈爾濱嘅中心啊！佢嘅建築物呢就非常好似俄羅斯咁樣嘅。仲有啊，個個都忍唔住響度呢買翻嚿雪糕嚟食，試下我哋響呢個凍嘅地方嚟食雪糕，個雪糕有幾好食呢？食完雪糕，然後影埋個相，行埋呢個路街，我哋就去下一站啦。睇睇陣間我哋去下一站去邊度喎？哇！我哋嚟呢度搞咗咁多白雀仔嘅，哇！然後呢啲白雀仔搞埋一齊噶，唔係啊，因為太難咗啦。嚟到嘅地方唔係淨係睇白鴿咁簡單，因為呢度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標，係我哋一定要到嘅，就係呢個聖索菲亞教堂。呢個教堂已經有100年歷史噶啦，咁樣佢嘅風格就係俄羅斯嘅風格啦。哇！大家睇下雪糕大唔大隻，送俾你食呢。呢度就係北京嘅奧特萊斯啦，咁樣呢嚟呢度打卡，然後影返張相，準備去機場回國啦。大家記得唔好離開啊！仲有嘢睇，呢個就係哈爾濱嘅大教堂啦。呢度呢就係老虎園嘅大門口啦。呢度就係老虎園啦。呢度唔係淨係老虎，陣間你又睇，仲有獅子。呢度嘅獅子同老虎，好似肥大隻㗎。
我哋睇一睇呢個靚仔點樣餵老虎食嘢啊！哇，幾刺激啊！翻進去先，翻進去啊！餵完老虎，我哋又嚟餵獅子啦。誒，點解佢唔爬上嚟食㗎？好似佢唔食唔到喎。嚟，我哋兩個一齊餵佢哋食。哇，真係食到㗎！嗱，呢個滑雪又係幾好玩㗎，我哋成班啊都試下，大家都去滑雪下。坐呢個仲刺激，我哋30個個個都有得坐。呢個就係中國樹鄉啦，我哋再繼續睇中國樹鄉有幾靚啊！樹鄉呢度呢，仲可以幫狐狸拍照啊！我哋返到北京呢，食返一個豐富嘅buffet自由餐，任你食，任你飲，非常多嘢食。大家嚟注意下，呢個係瀋陽嘅一棵樹，有2粒眼喐嚟喐去㗎，大家嚟睇睇，非常得意啊！好啦，我哋再見下一次啦。